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Grail Digger 呢個 channel 啊。呢一個係一個試播集，主要係咧俾我嚟緊呢一個Topps Chrome 3盒啦，同埋 Topps Midnight 嘅 Break 咧做一個預習，同埋試下究竟啲器材有冇問題啦，運作如何咁樣嘅。咁今次呢個試播集咧都有一個主題嘅。咁就除咗講下嚟緊星期日會開嘅 break 之外啦，咁就係會講下我尋日嘅 pick up 咁樣嘅。首先咁就不如講下我尋日嘅 pick up 先啦。咁尋日咧其實咧就做咗兩件事啦，收咗工之後咁就去咗信和，咁就揾我相熟嘅鋪頭 Perfect Ten， 咁就攞翻啲 Pokemon， 因為近排 Pokemon 都好 hit 啊。亦都攞翻兩張我去 PSA 鑑卡嘅卡。咁第一張啦就係比卡超嘅鈦晶啦，可以見到係 PSA 10嘅。咁啊呢張淨係 grade 咗250蚊啫，就冇任何嘅 upcharge。好彩我就11月先至放上去俾 PSA。如果而家嘅話，分分鐘應該有 upcharge。第二張啦就係韓國獨佔嘅 promo 卡，就係呢個百變怪呢張卡其實構圖都幾靚，之前曾經炒到上去2500、2600左右，咁而家就回落啦，去翻1800蚊左右。咁呢一張卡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嘅，因為咧係我嘅一個中學同學啦。就係 Project Mosi Break 嗰邊阿 Jack 啦，送俾我嘅，佢夾咗喺我結婚嗰陣時嘅人情嗰度。咁而我攞咗去 grade 之後，就攞咗個 PSA 10翻嚟啦。咁除此之外啦，咁我亦都買咗兩張卡嘅，咁好手痕咁樣。咁本身咧淨係諗住買張 Lamine Yamal 嘅 Auto 嘅啫。咁呢張卡就係同 Project Mosi Break 入面嘅加樂啦，咁就用一個都幾優惠嘅價錢買咗翻嚟，係我第一張嘅夜馬嘅 Auto 卡。咁適逢嚟緊呢個世界盃喺美國舉行，咁大家都知美國嗰邊其實都好多人玩 sports 卡，咁 Soccer 咧其實喺美國之前就唔係好興嘅，但係因為呢個世界盃嘅熱潮啦，咁樣佢都變咗而家越嚟越熱啦。咁相信如果西班牙隊喺世界盃入面有一定嘅成績嘅話，亦都會帶動呢一張卡升值。咁呢一張卡我會好好保管嘅，因為話晒都係第一張Yamal嘅Auto我自己。咁除此之外咧，咁佢就順便攞咗張卡出嚟嘅，咁就係呢張 E-Bar 嘅 Immaculate Excellent Signatures 限15 BGS 9 Auto 10。咁冇辦法啦，攞到出嚟，同埋見我老婆咁啱行到老年咁遠喺度等我，咁趁佢睇唔到嘅時候咧，我就話不如我都要買佢啦。咁就尋日就 pick up 咗呢兩張卡。咁係啦，然後我就要 promote 翻我嚟緊嘅星期日舉行嘅 Topps Chrome Break 啦。Topps Chrome 加 Midnight， 咁主角當然係就係 Topps Chrome 啦。Topps Chrome 3盒嘅 Hobby， 再加1盒嘅 Midnight， 總共係6000。咁Topps Chrome Break 其實如果 Hobby 嘅話，我諗都買少見少㗎啦。香港都比較少有係有multi box 嘅 break， 通常有都係 Fairly 或者係 Blaster。Hobby 咧最多係1箱起2箱止，咁呢個就係三盒嘅 break 嚟嘅。咁喺尋日都行過啲卡鋪啊，見到 Topps Chrome Hobby 元年啊，而家都賣到去9000幾蚊，所以如果仲有興趣嘅，就不妨留意下。星期日個 break 係我第一個 break 啦，咁就嚟緊已經去到呢個 filler 嘅階段㗎啦。咁 filler 咧就有4條 team 嘅，咁我開一開俾大家睇下。而家就順便試一試轉畫面嘅操作，睇下有冇啲甩漏嗰啲咁。
係啦，就係有啲甩漏啦，就係有甩漏啦。Windows Capture Application。OK，係啦。咁就一個 Four Teams Thriller 啦。咁我哋就有 Lakers 啦、New Orleans 啦、Knicks 啦同埋 Cavaliers。其實都有 Lakers 同埋 Pelicans 呢兩隊嘅話咧，正常應該會走得快嘅，因為 Lakers 係今年有 LeBron James 嘅簽名啦，又有翻 license 啦。咁 Pelicans 就有兩個好好嘅新秀啦 Jermaine Fears 啦，同埋 Derek Queen。咁另外 Knicks 都唔差嘅 ，Knicks 就有 Jalen Brunson 啦，我嘅 PC，同埋Cavaliers 啦。咁呢四隊，咁就價錢方面就係$660啊，$660 Zero Filler。如果買兩個 spot 嘅話咧，係有優惠嘅，咁就係睇翻先，咁就會係$1280兩個 spot 嘅。相信應該都會喺呢兩日嗰度會 feel 到㗎啦，因為我哋都剩翻呢四隊未 feel，都去到最後嘅階段啦。咁係啦，咁特登就係出咗呢一條試錄嘅片啦，認識一下 OBS 點樣運作啦。希望嚟緊 live 就會冇甩碌，順順利利啦。咁最後就多謝翻大家嘅支持啦。多謝元祖卡會提供呢個平台俾我去搞呢一個第一次 break 啦，咁就星期日見。